哥，睇韓國，我哋食燒肉。睇下。哇，好多嘢食喎。OK，你嚟做咩啊？我哋做整紫菜、紫菜飯。紫菜飯。係啊，好睇下你咩環境先。我呢有啲嘢嘅。好，那我们站好之後呢，我們會請大家。佢影完我哋佢先整。我整出嚟先咁樣。B B，佢未拎嘅。你而家準備係咪準備開始啦？擺喺底嗰度，要有呢度就少少飯嘅，連埋個隻，係啦，咁啊壓一壓落去，係啦，都好黐咗嘅，要用力嘅。咁我嗰個咪乜餸都冇咯。有，佢有餸㗎，佢仲未攞。好，我們做好之後要留一隻手我過來 BB，我過來。要留一隻手套在手上，等一下和大家一起來吃海帶的啊。媽咪整到之後，整到。我哋而家要做緊乜嘢啊？菜。好唔好食啊？來，我們下一個要吃的是 BBQ 烤肉味，那它各是10個味道裡面口味偏重偏鹹的味道，油脂和雜質排出去，這也是為什麼韓國人管它叫長壽菜，餐餐都要喝海帶的原因了哈。那不是平時我們吃到的每一個海帶都有這3個字，一定要有蟬母。哦，雞泡魚乾了哈。好嘞，好，我們有雞泡魚乾，還有素梅，加上我們剛才吃的雞泡魚乾2種，12種東西，因為價錢一樣，都是滿 C 啊哈，可以大家都一起買，只要買。噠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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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噠。誒，你而家做緊乜嘢啊？介紹下，出嚟啊！着韓服啊，喺度影相係咪？靚唔靚㗎？講句韓文嚟聽下。OK。咁你媽媽冇着啊？我睇下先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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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跟住咧，到爹哋有冇着㗎？公主唔見咗咯。啦啦啦啦啦啦手要擺前面啦。嘅，B B 隻手要擺前面嘅。人通市場，哦，通人市場。好，睇下有咩睇先。哇！原來呢度係買啲街邊嘅嘢嘅小食嗰啲嘅。Market。B B 呢度做緊啲咩啊？哦，就自己揀啲公仔同名落去，係咪啊？跟住呢個擺呢度啦，呢個就擺呢度，跟住三文喺中間。好，咁你繼續揀咯喎，揀靚啲知唔知？你覺得咩話咩啊？我就嚟一邊搞掂咗。係啊，睇下。我仲要留埋個位喺個名度嘅，所以。OK。咁另外一邊再揀啦，係咪啊？你而家喺邊度啊？記唔記得？明洞。明洞。OK。OK。食咩啊？寫你個名啊？係啊。好，睇下先。哇，好快 ，BB。
哦，即係壓咗呢啲公仔落去。哇，好似好靚咁喎！哇，好靚喎，係咪你整嘅呢個？睇下，望多次，望多次。耶，影張相先。望過嚟。OK。咁樣喺韓國跳街舞啊你？你介唔介紹後面啊？咩嚟㗎？咖啡。我望下先，哇 ！Hello Kitty 咖啡喎，好靚喎！我再睇下我哋新埋喺度做咩先？仲喺度跳緊舞喎，係嘛？